Hello，大家好啊嘛！今次咧就要拍翻呢個再 update 嘅 desk tour 啦，咁就由嗰邊開始講起啦。呢度咧就有呢張嘅嘢啦 ，Love Life 嘅，有兩對襪咧，黑一白。咁係啦，跟住呢度就有個籃啦，呢個籃咧就擺啲 MT 嘅 headphone 啊、雙面膠紙嗰啲垃圾嘢啦。咁跟住都有呢隻好可愛兔仔喺度坐陣，咁好硬嘅。跟住呢度咧就有一個釘書機啦，粉紅色咁樣啦。跟住咧呢度就有初音嘅 figure 啦，跟住有天鵝啦，跟住有中之木啦，有鐘啦，有彭沙啦，有兩隻杯原子啦，跟住仲有呢個膠紙座啦。咁跟住呢度有個筆筒嘅，咁就擺一啲文具啊同埋常用嘅筆啦，包括一啲嘅鉸剪。咁跟住呢度咧就係擺一啲嘅護膚品啦、鉛筆啊、香水啊、蚊拍水啊、梳啊，同埋分裝卡嘅。跟住側邊咧都攝咗啲嘢啦，就有一個 TFBOYS 嘅 file 同埋一個畫畫嘅 file 啦。咁 TFBOYS 嘅 file 咧入邊係有啲嗰啲印水紙嘅。咁跟住咧就有呢兩本簿啦，一本係 Love Life 嘅 Kotori， 一本係狂三啦，跟住就有 TFBOYS 黃俊凱嘅 Looks book 啦，跟住有呢個，咁跟住咧仲有個鏡啦，冇錯，咁台面咧就有好多 TFBOYS 嘅嘢啦，同埋好多 TFBOYS 嘅嘢嘅，冇錯，咁呢度咧都有啦，呢度啲生抽。咁樣啦，跟住仲有啲佢哋嘅貼紙啊嗰啲嘢啦，仲有頸鏈都有嘅，冇錯。咁其實上面仲有個櫃啦，不過我係唔會講嘅，因為咧咁啊，我費事個 cam 震得咁犀利啦，咁所以我都係唔會拍上面嗰度嘅。咁咧，我呢張台咧其實就得咁多嘅啫，都冇其他嘢可以介紹啦。咁所以呢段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 啊，拜拜。